大家有冇發現，人世間最詭異、最反常理嘅一件事，日日都發生喺我哋身邊，只係好多人執迷不悟，從來冇認真提過個中道理。身邊總有一班將養生奉為人生頭等大事嘅人，日日嚴格管束自己，過住一種近乎苦修嘅生活。佢哋餐餐淨係食寡淡無味嘅水煮菜，一滴油都唔敢碰，鹽糖醬油通通戒絕，認為清淡先係養生王道。每日朝早起身，夜晚臨瞓都要逼自己做足幾個鐘運動，行步路，做拉伸練氣功，樣樣都要遵從所謂嘅養生條規。平時飲水作息、飲食每一樣細節都精打細算、戰戰兢兢，班分不及逾越。好多人百思不得其解，以為係天命係運氣，其實根本唔係。呢個世界從來都唔係越黑之越長壽，反而係越拘謹越節壽。香港鼎鼎大名，活至84歲，依然思維清晰、風趣豁達，日日活得招積快活嘅才子蔡瀾，一生都睇唔起種為咗追求虛無縹緲嘅長壽，日日折磨自己肉身、束縛自己心性嘅人。縱觀成個華人圈，最通透、最敢講真話、最看透養生真相嘅，從來都唔係一班穿住白大褂、滿口術語嘅養生專家，而係蔡瀾呢位看透紅塵、悟透生死、活明白嘅人。蔡瀾一生瀟灑肆意，不執着年歲，不恐懼病痛，不微善養生，食得飲得笑得玩得，一生熱愛美事，熱愛生活，熱愛世間一切美好。面對世人瘋魔嘅養生熱潮，佢講過一句最冷酷、最清醒，亦都最救世人嘅話，狠狠戳穿咗千萬人盲目養生嘅假象。佢話世人日日戒口，日日吞藥丸，日日擔驚受怕，日日自我約束，以為呢種兢兢業業嘅生活就叫做養生，其實根本就係慢性自殺。你哋拼盡一切惶恐度日，只為求一個長壽嘅樣子，睇落實在太可憐太可悲。今日我哋就拋開坊間所有死板教條、虛假養生套路，好好同大家拆解蔡瀾呢一套震髓常歸、救人無數嘅反骨養生法。呢套從來唔教人節食，唔教人苦修，唔教人恐懼身體嘅養生智慧，徹底擊破晚年人人深陷嘅長壽騙局。話俾大家知，真正嘅養生從來都唔係折磨自己，而係順應本心，活得自在。現今社會，無論係中年朋友，抑或係退休長者，幾乎都陷入咗一種集體性嘅養生焦慮、長壽執念。打開手機，鋪天蓋地都係養生資訊。今日話呢樣食物有毒，聽日話嗰樣食材傷身，後日又話某種習慣會致癌，某種作息會傷氣。行上街鋪天蓋地都係保健品廣告、養生課程、保養產品，不斷灌輸你唔保養就會病，唔養生就會短命嘅恐慌思維。久而久之，絕大多數人都被呢套恐懼體系綁架，徹底失去咗對自己身體、對生活嘅掌控權。而呢種現象喺中老年群體之中尤為嚴重，好多長者捨得唔食、捨得唔着、捨得唔玩，辛辛苦苦積落嘅退休金、棺材本、養老錢大把大把，毫不手軟地使喺各類保健品、養生產品之上。無論係昂貴嘅人參、燕窩、靈芝、蟲草，亦或係各式各樣包裝精美嘅維他命、營養丸、補氣丸、護肝片，只要聽人講一句有益身體、可以延壽，就二話不說買返屋企，一日三餐準時準點，甚至比食正餐更積極、更認真。一日10幾粒藥丸落肚，五花八門嘅補品輪住食，將自己好好嘅一副肉身硬生生變成一個日夜運轉嘅化學實驗室。大家認真啲一對，呢種行為真係養生嗎？根本唔係。蔡瀾從來唔客氣，一針見血咁點破呢個真相。坊間9成9嘅所謂養生補品、保健藥丸根本冇任何實質性嘅強身健體功效，所有所謂嘅滋補保養延壽效果，通通都只係人嘅心理作用。世人以為自己日日補身、事事調理，其實只係日日餵飽一間又一間嘅藥廠。保健品公司用自己嘅血汗錢養老本，成全咗別人嘅生意，折磨緊自己嘅身體。比補品無用，更可怕嘅係深藏喺每個人心中嘅生病焦慮。好多人由朝到晚，腦袋入面淨係掛住邊樣唔食得，邊樣傷身體，邊樣會治病，邊樣會節壽。食一餐飯戰戰兢兢，驚油多，驚鹹就驚糖分，超標驚卡路里過高。飲一杯茶思前想後，驚傷胃，驚失眠，驚影響血壓。稍微有少少頭暈身啦，四肢無力就即刻驚大禍臨頭，懷疑自己百病纏身。長期處於呢種驚恐、糾結、內耗嘅狀態入面，心神日夜不得安寧，情志日日處於壓抑、焦慮之中。蔡瀾講得好通透，
身體嘅病痛從來都唔係最先摧毀人嘅嘢，心中嘅恐懼、長期嘅精神內耗先係最大嘅健康殺手。一個人一旦深陷生病焦慮，免疫系統就會率先崩塌。中醫常講思傷脾，憂傷肺，恐傷生。一個日日擔驚受怕、心神不寧嘅人，就算日日食山珍海味、頂級補品，身體只會越養越虛，越養越弱。反觀嗰啲心大自在、唔執着養生規條嘅人，無憂無慮，心境舒暢，反而百病不侵，體質硬朗。呢個就係絕大多數人窮其一生都睇唔透嘅養生真相。養生最核心、最根本嘅，從來都唔係食材、藥物、運動，而係心境。好多人誤以為身體嘅強健靠外物堆砌，卻完全忽略咗人體嘅氣血運行、五臟調和，全靠情志支撐。你日日心鬱、心驚、心攰，就算作息再規律、飲食再標準，身體都冇辦法好好修復。我哋身邊好多人年紀先至40-50歲，就成日周身唔舒服，頭暈氣短、睡眠差、胃口弱，去醫院檢查又查唔出大問題。其實呢啲全部都係養生焦慮積出嚟嘅虛病心病。呢種無形嘅內耗，日積月累，慢慢蠶食元氣，比偶爾食一餐油膩瞓晏少少，傷身百倍都不止。真正嘅養生，首先要養心，心定咗氣，順咗身體，先至有自愈嘅能力。呢個係萬世不變嘅真理。一路以嚟，傳統嘅養生輿論都不斷灌輸大眾一套刻板觀念，想要身體健康、延年益壽，就必須戒慾、戒煙、戒毒、戒甜，飲食一定要清淡到極致，生活一定要克制到極致。後世人只要沾一滴肉，食一塊肥肉，飲一口濃湯，就會即刻三高血管堵塞，百病纏身。於是無數人乖乖聽命，終日食菜、吃草、寡水淡飯，日日過住僧侶苦修一般嘅生活，以為呢種自我壓抑就係敬惜身體、認真養生。但係蔡瀾從來唔認同呢套扭曲嘅養生邏輯。佢一生最經典、最深深人心，亦都最受人質疑嘅口號就係豬油萬歲。好多人聽到呢句話即刻大驚失色，覺得大逆不道，認為豬油高脂高熱，堵塞血管極傷身體，點可能同養生掛鈎？但係大家只係睇到咗表象，從來冇讀懂蔡瀾背後深藏嘅人生哲學同養生智慧。蔡瀾話得好，如果人活一世，連一碗香噴噴、熱騰騰嘅豬油撈飯都食得戰戰兢兢、畏首畏尾，連自己最親意嘅美食都唔敢盡情享用，每一口飲食都要計較卡路里、計算脂肪、權衡利比，日日活喺克制同恐懼之中，咁樣嘅長壽究竟有何意義？呢種步步為營、處處受限嘅人生，就算活到100歲，都只係牛日子捱歲數，從來都唔係真正嘅生活。我哋今日認真用醫理、用人體規律同大家講清楚，世間最頂級、最珍貴、免費且無副作用嘅養生良藥，從來都唔係名貴補品、特效藥物、高強度運動，而係簡簡單單2個字：快樂。當一個人食緊自己情意嘅食物，做緊自己開心嘅事，處於放鬆愉悅自在嘅狀態之時，大腦會大量分泌多巴胺、內啡肽呢類快樂物質。呢啲物質會順住氣血運行全身，瞬間激活體內所有免疫細胞，疏通經絡，調和氣血，撫平體內鬱結。反之嗰啲日日計較飲食、拘束自我、憂思過度嘅人，日日睇住寡淡嘅飯菜，強迫自己捨棄心愛嘅美食，心神長期處於壓抑、憋屈、枯萎嘅狀態，心氣不舒，情志鬱結。就算飲食再清淡，作息再規律，運動再全力，氣血都會易戰瘀滯，五臟六腑都會慢慢失調。心事則身衰，一個內心長期唔快樂、日日自我折磨嘅人，身體永遠都唔可能真正健康。好多人成日誤以為養生就係同人性對抗、同慾望對抗、同生活對抗。其實真正嘅養生係順應天性、順應本心、順應生活。人係血肉之軀，本來就需要美食滋養，需要歡樂潤澤，需要放鬆調節。硬生生壓抑自己嘅天性，剝奪自己嘅快樂，根本就唔係保養，而係慢性摧殘。你以為你係戒口養生，實際上你係日日消耗自己嘅心神，透支自己嘅元氣。呢啲無形嘅內耗，比10碗豬油、100塊肥肉更加傷身。而家好多人將養生變成咗一種自我折磨嘅儀式，每日逼自己執行各類條規，唔係為咗舒服、為咗健康，只係為咗完成養生任務。日日活喺自我強迫、自我約束嘅枷鎖入面。朝早起身要打卡運動，飲固定份量嘅溫水，食固定搭配嘅早餐少，一樣都心虛。中午食飯要計算每樣食材嘅熱量，多一口飯、多一啖餸都覺得有罪過。
夜晚唔敢瞓晏，唔敢消遣，日日緊張嬉戲，經傷氣，經積老，久而久之，養生唔再係滋養，變成咗壓力，變成咗束縛，變成咗日日折磨自己嘅負擔。試問一個日日活喺壓力同束縛入面嘅人，點可能擁有健康嘅體質、長遠嘅福壽？講到不妨大家靜一靜，停一停，斟一杯暖粒粒嘅普洱茶，慢慢執，慢慢低，放下手機入面嘅養生毒雞湯，放下心中嘅執念同恐懼。人活到一定歲數，最難得嘅通透就係擺脫對歲數數字嘅盲目執着。現今太多人將100歲人生當成唯一目標，終其一生都只為衝一個長壽數字，為咗呢個虛無嘅數字，不斷壓縮自己嘅生活，束縛自己嘅喜好，犧牲自己嘅快樂。但係大家有冇認真睇過一個最簡單嘅道理？如果俾你活到100歲，餘生卻日日坐喺輪椅之上，躺喺病床之中，食唔想食，喐唔想喐，呢樣唔敢碰，嗰樣唔敢做，日日忌口，日日服藥，日日受制於身體，受制於規條，生活冇半分樂趣，人生冇半分。期待咁樣嘅100歲長壽，究竟係福報，抑或是一場漫長嘅懲罰？真正嘅高齡福氣，從來都唔係活得夠長，而係活得自在，活得硬朗，活得有質量。與其拖住孱弱嘅身軀、惶恐嘅心境，苦苦熬到100歲，不如身體硬朗，心靜如約，痛痛快快好好每一。當你徹底剔透呢一點，就會瞬間釋然，不再為歲數焦慮，不再為身體恐慌，不再為養生自我折磨。所有嘅忌口，所有嘅拘謹，所有嘅擔憂，通通都係多餘嘅自我內耗。人一世草木一秋，最珍貴嘅從來都唔係壽命嘅長度，而係生命嘅體驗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再重新審視世人瘋魔嘅養生，就會發現一個隱藏幾十年、欺騙無數中老年人嘅晚年最大騙局。絕大多數人誤將長壽等同健康，以為活得越耐就越幸福越成功，但係事實從來都唔係如此。健康從來都唔係用歲數長短定義，而係用生命寬度、生活質量衡量。蔡瀾一生最通透嘅人生態度就係活一天高興一天，佢從來唔將生命當成一場比拼耐力、比拼長度嘅賽事，從來唔覺得人要活得最耐先係贏家。喺佢眼中，生命只係一場來世一趟嘅體驗，嚟到人間就係要品盡世間美食，看遍人間風景，感受世間溫柔，享受當下快樂。來日方長唔係真，活在當下先係真。虛無長壽唔係福，日日舒心先係福。太多人一生都活喺錯誤嘅執念之中，為咗多活2年幾年，生生將自己嘅人生過成苦行僧。由60歲退休開始，就主動禁錮自己，束縛自己，唔敢食，唔敢飲，唔敢玩，唔敢鬆，日日活喺會生病、會短命嘅恐懼入面。看似身體仲活住，其實精神早已徹底死亡。呢種活法就算活到90、100，都只係苟延殘喘，從來都唔係真正嘅養生，更唔係理想嘅晚年生活。退休本來係人生最舒服、最自在嘅階段，辛勞大半輩子，終於可以放下工作壓力，放下生活重擔，好好享受人生，好好犒勞自己。但係而家好多長者退休之後唔係享福，反而開始瘋狂養生、瘋狂焦慮，將大半輩子冇試過嘅拘束、冇受過嘅苦，通通攞返嚟自己受。以前為咗養家糊口，為咗生活奔波，唔得唔捱苦，唔得唔節儉。而家衣食無憂，生活安穩，反而自己折磨，自己唔敢享受，唔敢快樂，將好好嘅晚年活成煎熬。呢種執念不單單折磨自己，仲會連累身邊家人，成日擔心飲食，擔心健康，擔心病痛，成屋氣氛都變得壓抑沉悶，實在本末倒置。反觀蔡瀾嘅一生，先係真正高質量、招積灑脫嘅人生。年少肆意，中年豁達，晚年通透，從來唔會長壽，拖車唔會規條違約，唔會窮追退厄。常衣食就精誠平常，常衣飲就適度常飲，常衣閒遊就四處散心，心無掛礙，身無束縛，意意笑笑口，事事看得開。正係呢份無拘無束、順心隨性嘅心態，先令佢年過80依然思維敏捷，精神飽滿，氣息紅潤，比無數日日苦修養生嘅年輕人更加硬朗健康。講到最後，我哋將蔡瀾一生悟透，最實用、最救命、最適合晚年守護自己嘅2條不自殘活命退路分享俾大家。呢2條底線唔使花錢，唔使苦修，唔使費心，只有願意放下執念，改變心態，每一個人都可以即刻擁有徹底解綁晚年所有精神束縛，擺脫所有養生內耗。
第一條退路就係勇敢拿回屬於自己放肆吃喝嘅精神自主權，徹底甩掉陪伴自己多年嘅生病焦慮。從今日開始，唔好再被網上各路養生專家、營養大師嘅片面言論恐嚇，唔好再被各類自嗌三高傷身折壽嘅毒標籤綁架。人生在世，食係最大嘅福氣，亦都係最樸實嘅快樂。身體健康嘅人，從來都唔係靠日日忌口、餐餐清淡養出嚟，而係靠心境舒心、飲食順心、生活開心養出嚟。你重意食肉就適量食肉，唔好驚脂肪，唔好驚膽固醇。你重意飲茶就閒時借茶，潤好舒心靜心養氣。你重意食飯食麵食甜品就適度享用，唔好日日計較熱量，時時權衡利弊。時間萬物，過則為災，適則為寶。從來冇絕對嘅垃圾食物，只有絕對嘅垃圾心態，過度嘅恐懼心理。當你放下對食物嘅偏執恐懼，不再為一口飯一塊肉自我糾結，不再為無謂嘅養生規條自我約束，心境就會瞬間寬鬆舒暢。心寬則氣順，氣順則血暢，血暢則百病不侵。人體本身就有強大嘅自我修復、自我調節能力。你唔折磨自己，唔內耗自己，身體自然會還你健康硬朗。呢個係最樸素、最真實嘅養生真理。第二條退路就係果斷拒絕被漫天遍地嘅保健品道德綁架，守住自己辛苦積攢落嚟嘅金錢自主權。呢個世界上太多保健品公司、養生機構利用大眾對長壽嘅渴望、對病痛嘅恐懼，不斷製造焦慮、收割紅利。市面上無數昂貴嘅戒煙鍋、劣質人參、普通雜草炮製嘅補品、毫無功效嘅營養丸，層層包裝，大肆宣傳，標榜可以延年益壽、強身健體、治病調理，呃盡無數中老年朋友嘅血汗錢。其實大家心入面都清楚，絕大多數保健品嘅功效遠遠不如新鮮嘅街市食材、簡單嘅日常飲食。與其將大把金錢拿去餵飽藥廠，成全商家嘅利潤，換嚟一堆毫無實用價值，甚至會加重身體負擔嘅化學藥丸、加工補品，不如將呢筆錢省下來，用喺真正有意義、能帶嚟即時快樂嘅事之上。閒時喺街市買新鮮嘅肉菜、生果、海鮮，煮一餐自己曾意嘅飯菜，滋養肉身，滿足味蕾。得閒約上3、5知己，最好傾偈飲茶食飯暢談心事，紓解壓力，愉悅心情。亦都可以買幾件自己曾意嘅衫，去幾個想去嘅地方，體驗幾種新嘅生活方式。將金錢花喺當下嘅快樂、真實嘅體驗、溫暖嘅人情之上，遠遠比花喺虛假嘅養生、無謂嘅補品之上，更加滋養身心，更加有益長壽。好多人誤解惜命嘅意思，以為惜命就係節儉，就係克制，就係唔敢使錢，唔敢享樂。其實真正嘅惜命係好好善待自己嘅身心。人生在世，財物身外之物，賺錢、儲錢嘅最終目的，從來都唔係囤積金錢，而係為咗讓自己活得舒服、活得自在、活得有尊嚴。你捨得為快樂消費、為生活加溫、為人情付出，心境自然開闊明朗，無數之餘自然消散，氣處自然通暢。反之，日日自以縮食、為首為尾，將所有積蓄拿去買冇用嘅補品，只求一個虛無嘅長壽機會，最終只會虧待自己，委屈人生。換嚟是真正嘅健康，只會換來滿心遺憾。始終記住，快樂先係世間最貴嘅保養，舒心先係人生最好嘅保養。蔡瀾曾經講過，呢啲人看似任性，是則通透入骨嘅話，足以點破所有人生迷局。有人問佢，如果醫生明確禁止佢食煙飲酒、食肥肉傷美事，要佢日日忌口服藥、清心寡欲先可以保命，佢會點做？蔡瀾笑笑口答：若然係咁，我寧願當場出院。好多人覺得呢番話係任性、係倔強、係不聽勸告，其實不然。呢份看似肆意嘅選擇，恰恰係對生命最極致、最清醒嘅掌控。人活一世最寶貴嘅，從來都唔係勉強撐落嚟嘅歲數，而係每一日都活得自在、活得痛快、活得真實，平平淡淡、拘拘束束，毫無樂趣地活到100歲，只係狗活痛痛快快、舒心自在，盡情體驗地活好每一個明天，先係真正嘅人生。世間萬事過猶不及養生一事，最忌執迷，最為內耗。太多人一生都活喺養生嘅圈套之中，日日自我折磨，夜夜心生惶恐，以為是惜命，實則係慢性自殺。真正嘅惜命，從來都唔係處處克制、時時畏縮，而係順心而活，隨性而為，好好愛自己，放下所有嘅養生偏執，放下所有嘅長壽執念，放下所有嘅病痛恐懼，唔再為食物糾結，
唔再為歲數焦慮，唔再為虛無嘅規條束縛自己，食從意嘅飯，見想見嘅人，過舒心嘅日子，心無雜念，身無束縛，日日開心，事事順暢。呢種生活狀態先係世間最高級、最有效嘅養生。我哋活一世，最緊要嘅從來都唔係活得最耐，而係活得痛快、活得真實、活得無憾。年輕嘅時候，我哋為生活、為家人、為事業奔波，身不由己，諸多顧慮尚且情有可原。嚟到中年晚年，終於可以話事，終於可以自主，仲要處處約束自己，日日自我內耗，實在係對自己最大嘅虧待。蔡瀾嘅養生智慧，從來都唔係教大家縱情放縱、肆意妄為，唔係叫大家暴飲暴食、日夜渾樂，而係教大家擺脫恐懼，回歸本心，唔好被商業套路、世俗偏見綁架自己嘅人生，適度享樂，自在生活，舒心度日，唔為病，唔為老，唔為歲數，坦然接受人生每一個階段，好好體驗每一日嘅煙火日常。呢種通透豁達先係延年益壽嘅真正秘訣。如果大家都聽懂咗蔡瀾呢份痛快通透、灑脫自在嘅活命哲學，唔想再為咗虛無縹緲嘅長壽折磨自己嘅肉身，消耗自己嘅心神，真心向往自在、舒心招積快活嘅人生，不妨喺評論區留低痛快活咗，或者豬油萬歲同頻之人，只能相知相識都話人生難得是清醒，晚年最貴是自在。訂閱知命胡道堂，每晚6點準時相見。我哋唔講屎辦教條，唔傳虛假雞湯，只同大家分享最清醒、最通透、最體面嘅大師人生智慧，帶大家悟透生活，放下執念，舒心度日，痛快餘生。我哋下期再見。